上集我哋去咗柏林圍牆、夏洛滕堡宮同埋柏林大教堂，而今集我將會帶大家沉浸式體驗集中營，仲會去埋靚到揼一聲，亦係世界文化遺產之一嘅無憂宮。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！大家早晨，我哋而家就搭緊車去呢一個薩克森豪森集中營，我哋就搭咗大概1個鐘頭車，連埋巴士就會去到集中營啊！我哋前方嘅方向就係點讀啊？我唔記得咗。我哈呢木，希望冇讀錯啦。咁一陣間呢，去到集中營呢，就再拍俾大家睇。如果大家唔搭巴士，行逛下 Johannesburg 呢個都係唔錯嘅選擇。呢一個小鎮好靚，而且行去集中營嘅路上面都好舒服。沿途會見到好多指示牌，所以唔使擔心會蕩失路，你一定會揾到方向去集中營。話說我哋而家已經嚟到呢一個集中營嘅門口，就係一個廣場嚟嘅。嚟呢一個就係1947同1948年嘅時候集中營嗰個 floor plan。好快啦，我哋就嚟到呢對門啦。一低向前行呢，就會見到勞動換嚟自由。其實呢幾隻字都幾諷刺，因為大家都知道，無論佢哋幾努力勞動，都唔會換嚟自由。入到入邊俾我嘅感覺係好空曠，但係同時都好荒涼。落雨，集中營落雨可以點做呢？呢個呢，就係嗰個 shoe testing track， 就係俾對鞋佢試，跟住然後就喺呢條路嗰度跑啦，700米長啦，直到佢跑爛咗對鞋為止，就去試下對鞋究竟可以着到幾耐。點解個大 setting room 之後會變 kitchen 嘅？跟住我哋就去咗焚化爐。喺呢一張相入邊，你會見到當時佢哋係用咩方法拖條屍體去焚化。當我睇到成個程序之後，個心即刻沉咗一下，真係慘不忍睹。佢哋呢，淨係朝頭早同埋夜晚 roll call 之後先可以用個廁所嗰度。其實當日仲有拍到博物館入邊嘅其他展品，但係隔咗好多日再剪呢一條片嘅時候，睇翻啲 footage， 我個心都仲係會噏住噏住。成個集中營好大，而且我哋冇 book 到導賞。如果大家唔想睇勁多字，可以預約導賞，更加深同埋沉浸式咁樣體驗集中營。好啦，我哋數3聲跳嚟呢一個沉重嘅心情啦，3、2、1。勁喎！你哋嗰碌嘢，哇！係咪嗰個醬係千島醬？呢個唔係千島醬嚟嘅。咁好重喎！呢個重過部 iPhone。但我個皮薄，我哋皮厚喎，我面皮水。但係我呢個菜多過你嗰個。我睇下呢個 trip 可以食幾多次級吧。我應該會食唔厭咯，因為我都幾中意食呢個。我哋搭咗差唔多半個鐘頭車，就嚟到呢個啦。勃蘭登堡門位於過去東西柏林交界，門嘅東面係巴黎廣場，西面係國會大廈，而南面就係被害猶太人紀念碑。喺柏林圍牆倒塌之後，時任嘅西德總理就行過勃蘭登堡門，接受東德總理嘅迎接，所以由東西德終於邁向統一嘅象徵。sorry。差啲用入皮嘅形狀冧咗人哋嗰件肉之區嗰度。歐洲人過馬路就係 no rules。打橫。我哋就嚟到呢個國會大廈啦。佢每一條巷仔咧都有上有落。頭先導遊姐姐爭啲要同呢個德國司機哥哥大罵，行入啲啦！行入啲啊！士多啤梨蘋果橙啊！啱嘅，我哋嚟到呢一個 market。
其實而家都唔早啦，而家係香港時間夜晚6點鐘，我哋而家去食晏晝。我哋嗌咗一個叫做 stuffed pizza， 然後咧佢就係包晒啲餡喺入邊。德國風味，鹹嘅。哇！德國風味，德國風味，唔可以一講就係就好流同埋太 creamy。雪糕味。不如算啦。佢呢度就係一嚿好硬嘅雪糕咯，其實。不過喺外國食嘢就係咁，冇驚喜。無憂宮位於柏林西南邊嘅 Potsdam， 喺1990年被聯合國教科文組織列為世界文化遺產，被視為普魯斯嘅凡爾賽宮。You come from? Hong Kong. We have Mandarin too. Oh yeah, thank you. 同夏洛滕堡宮唔同，我入到無憂宮爭啲俾佢華麗嘅裝飾閃親，金碧輝煌得嚟又不失田園嘅感覺。講唔晒咁多，但好建議大家如果嚟到柏林，一定要抽一日嘅時間慢慢行逛下呢一個無憂宮。OK 唔該。OK。我而家個頭亂到嘅角度出嚟先。我哋睇下呢個攝影師姐姐個頭。你是公主嗎？好，暗嘴嚟多個周身望鏡頭，係啦，隻腳微微翹起，撥一撥頭髮，扯一扯件衫，係啦。OK， 太多啦，太多啦。呢個有 story， 就嚟個位啦。已經咩520㗎？我256㗎。正啦，呢個太陽。Hi。好得意喎！7點半啊，依家先至日落咋，日不落啊！蔡依林，你唔係大圍周秀娜咩？邊個話俾你聽我係周秀娜㗎？沙田蔡依林 ，OK。我係元朗樂天地秀，我即係荃灣 Cloudy Van。我哋嘅超市行翻去我哋個 apartment 5分鐘。其實我哋呢度附近都好多嘢食嘅。有蟹爸爸，有巴拉卡，仲有哈 Kiki， 哈 Kiki 好似幾好食，都係食 kebab 啊嗰啲。我嚟咗柏林咧4日咧，我都仲未習慣佢嗰種好嘈嘅，有一又嚟。琴日咧喺個 Checkpoint Charlie 嗰度影緊相啦，大家都跟住佢就喺度 V 嗡嗡，哇！即係佢喺我前面經過，震耳欲聾啊！直頭啱唔啱心水啊 ，Chef？Very nice。啞鈴薯泡鹽水後會釋出水分，料理口感會更脆。咁我哋要唔要浸啊？好啊。OK， 收到。依家咧係8點01分。咁我哋今晚主角牛扒、脆肉瓜、煎薯仔同埋車厘茄同蘑菇。哇！又要我練習下先。巫婆湯，巫婆就係佢啦。巫婆煮巫婆湯。個煮飯嘅現場。哇！嗱呢啲咧焦焦地咧就叫美拉朵飯宴。Melody？ 美拉朵飯宴。哇！啱啱好，算啦。呢個 swing 係我特別切嘅八爪魚腸仔，真係有8隻腳㗎。好有愛啊！大家數下，擺喺你個頭上面先。食緊晚餐嘅同時，個天仲係光嘅，我俾大家睇下。嗰啲冰條。
Thank you Berlin。細細個讀歷史覺得好無聊，心入邊淨係得一個疑惑：點解咁多戰爭？點解唔可以和平啲？大個咗就明白，其實呢個世界有好多問題都係冇答案。呢幾日唔經唔覺睇咗好多歷史。唐太宗同梁公講：以銅為鏡可以正衣冠，以古為鏡可以知興替，以人為鏡可以明得失。除咗啟發智慧同埋了解人性，我諗仲有一個好關鍵嘅點，就係可以令到自己唔會重蹈前人嘅覆轍。多謝我老友 Chloe 安排咗呢幾日嘅行程，下集佢就會正式交棒俾我，再一齊遊荷蘭嘅首都阿姆斯特丹。想知道我哋之後嘅行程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 撳埋隔籬嘅鐘仔。我哋下集再見。